大佬，海上面有個窿啊！哼， Oh my god，好 afraid 啊！妖，生人唔生唔打，男人老狗有咩好嚇啊？開埋去睇下。知道。死啦！我哋死緊啦！我哋去咗地府啊！我仲未出鋪㗎。耀兒，收聲！全部同我收聲！咁醉嘅關頭，同我講啲咁嘅廢話。喂啊！死啦！我係人一個，僆仔喺邊度㗎？你哋跌咗入時空隧道，想離開，你哋就要分別接受3個任務。首先係大笪地接受第一關，之後你哋就要上競技塔接受終極挑戰，最後你哋要去埋千人宴先可以順利離開。祝你哋好運！吓？你講咩啊？大佬而家點都啊？有咩點都醫肚先啦！